牛三星湯河大嘅，再加咗個雙皮奶，換個凍嗱啲皮係哇膠原蛋白喎，炆到夠。呢度係40年惠愛路啊，好多日文字啊！大家好啊，咁啊又嚟到傍晚5點，嚟一個我哋經常都會嚟，但係有一段時間冇嚟嘅地方就係北京路啦，冇錯。秋冬氣節啊越嚟越盛咯喎，其實咧到凌晨時分係會好凍㗎，甚至可能低於10攝氏度啊！呢排應該算係全年最凍嘅時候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冇落雨喎，所以其實唔係話凍到好凄涼，但係好乾燥。10幾啊！琴日試過破紀錄啦，係啊！你好難想象得到廣州係會咁嘅。我哋都好耐未見過廣州係咁乾嘅，即係我哋啲人平時又怕，哎呀濕啊好辛苦啊，但係乾起身其實仲唔慣啊，我哋慣咗濕啊。注意嗰啲都幾多遊客㗎喎。其實好多城市都過去啦，係嘛？咁行下北京路啦，趁個天光光地，好唔好啊？都一段時間冇嚟過，聽講又開咗好多新店啊！包括好似呢度咧，都話開咗個超市啊，唔知係咪？我冇辦法證實。個天都晴朗為主嘅，而家係先頭啊喺北京路咧前邊呢度啊地鐵站出嚟嘅 B 出口，一出嚟咧你就會嚟到天河城 A 區南門噶啦。農曆新年又未到，亞運會唔係全運會又過咗啦，連燈光節都結束埋。咁據說上下九戶係會有美食節嘅嚇，呢度就日日都有得行嘅花街啦。咁啊，廣州啲花就係一年四季都會有嘅。似咁好多遊客係過嚟廣州遊玩咯。其實我今朝都係着短袖嘅啫，其實又唔係凍到好凄涼嘅。朝頭早會溫暖啲嘅嚇。喺呢度整啲凳俾人坐下，整啲美食喺度。好多人嚟到廣州就係為咗食嘅啫嘛。唔通睇舊屋咩？舊屋有舊屋好睇。幾間咖啡店咁樣。係啊，飲下奶茶啊、檸檬茶啊咁啊好咯。其實之前做過嘅，又取消咗啫嘛。真唔理解。呢個新開嘅喎，之前係賣咩？賣鞋㗎，而家係又係賣啲盲盒咯。華為啊，之前。華為都冇做啦咩？華為喺前邊啊，係好似係喎，真係。係啊。華為都唔做啊？哎呦！好似係華為。係啊，係華為啊！換咗幾間，係啊，仲要俾人噴咗面皮，食嗰啲大檸檬。係啊，問都唔俾問㗎。係啊，都唔俾問㗎，問多句都唔知喎，冇㗎喎，十足十以前國企咁咯。以前國企都仲問多兩句都仲得啊，係咪先？你去拉牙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嗱，你唔好話攞蘋果嚟比，我唔講蘋果，洋人嘅，你國內其他牌子小米嗰啲啊，任啲僆仔玩到你收檔為收工為止都得嘅，最好你肯嚟玩係咪？呢啲就問都唔俾問多句。好似以前90年代啲係咯，咁樣嘅。係啊係啊，咩啊？咁翹埋對手咁嗰啲人唔好講啦嚇。要推陳出新嘅，咦？又賣波鞋㗎啦。呢個準備開個奶茶店添。北京路係我覺得喺大灣區，除咗香港、澳門，應該都算係最頂流咯㗎呢度，即係步行街。天河都唔錯嘅嚇。天環好正。天環好正，我哋聽日天環行下啦，或者高第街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就會諗起一位綠葉演員 TVB。佢嘅祖居係，佢就喺呢度。佢嘅祖居係之前美食節咧，我哋咪睇過一個八珍煎餃，其實總店就喺呢度嘅。連嗰部機都一樣嘅，就係用嗰部機嚟煎嘅。又係屬於嗰種咧，食咗好多年就唔夠以前咁好食，好多食慣嗰啲人都話唔好食啊，廣州人啊唔好嚟啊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出去外省一段時間咧，翻到嚟又心掛掛嗰種咯。就係真係我細個就開始有得食嘅啦。我細個就住喺呢度附近，兩邊嗰啲咧鋪頭咧執晒笠啦，就剩翻佢同埋牛雜咯。應該牛雜食嗰個煎餃咯，食牛雜啦嗬。呢度幾好啊，set咗幾張凳俾人坐住喺度欣賞下美食。
即使到夏天咧，咁裏邊有啲冷氣滲出嚟，咁都幾好啊嚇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又每一次都會睇下嘅。呢個咧就有好多觀眾都問過嘅，我又每一次行過都會講一次啊。大家如果預算係比較充裕，但係又唔想住得好遠嘅話，翻到嚟廣州，我極力推薦呢一間酒店。咁啊洋人都喺度住㗎啦啊，冇問題嘅。不過價錢係會稍微貴啲，譬如今晚咁係700幾蚊，咁就要睇你預算啦。你預算係即係好充裕嘅，你又想喺景點住，係啊，咁呢度就已經係北京路嘅，你係完全可以。即係你係玩到攰咗，你又上去坐下先，唞一唞。你又落嚟再行過。假日就貴好多嘅。係啊，係啊，核心地段嚇，絕對冇問題嘅，絕對冇問題。法國嘅牌子嚟嘅嗰個。係華住會啫嘛。係華住會，不過仲喺度賣緊喎。哇！賣到有冇10個億啊佢？嚟緊頭啦，我睇到。真係。應該都有㗎啦。即係買2送1喎，唔係睇下先。炒啊，攞去。唔係炒。我限購一個啊！我三角醒獅盲盒啊！最初咧，哦，有啦嗱。最初咧最火爆就係呢一個盲盒，係咪三角醒獅盲盒？24號開始每晚都有，一人限購一個。要排隊。啲人就係喺度等嗰個盲盒啊！啱嘅，好得意啊！你睇下呢啲嘢，係啊，佢個嘴都唔突出嚟，得意啲啊！樂融融。嗯。醒獅啊！呢個係佢喺度醒緊獅啊！頭上邊嗰頂帽係綠色嘅，229，即係呢個啦。個吹泡泡一撳佢就吹嗰個泡泡，好得意嘅。55一個。55啊！內有泡泡可替換，或者係爛咗仲可以換添。因為有啲薄啊，有冇白黑色啊？係咯，得白色嘅。黑色好難印嗰啲上去㗎。黑色好唔好睇？黑色易印啲㗎。白色好睇。喂，調轉係黑色難印啲。冰箱貼啦，呢個香港嘅相思風雨中。呢個好似做得唔係好精細。係嘛？但後邊係南方航空，仲買埋杯添。78啫，大杯。公司。啲航空公司贊助㗎嘛。當時你點知賣唔賣得去㗎？係咪先？38都可以。飲多啲水，咁啊係。你有冇興趣整過？冇。你仲喺度直播緊添，真勁，得意。小飛機南航，我都係南方航空公司贊助，或者聯名啦。係，我似一個 BB 咁識飛嘅，佢都毫不掩飾咁話自己係隻雞嘅。盲盒就係呢個啊，西遊聯盟係嘛？成都咁寫啊，99啊，即係有4個公仔咁，仲有個隱藏款添。咁都係買唔成，我杯諗嚟諗去都係冇買。但係咧呢度排隊嘅人就越嚟越多。排嗰個盲盒啊嘛。係啊。城市盲盒嗰個好好睇嘅。嗰個係最先火爆起身，同埋仲有個書包。三角同埋書包冇咧。書包冇，其他啲都有，嗰個吹泡泡嘅喎有。掛嗰啲書包繩嗰啲都有。個杯都幾靚下嘅。啲好藝術嘅裝置喎，大家睇唔睇得出呢個咩？雞公欖啊！不過你可能要喺廣州生活。以前就有個阿叔喺度賣雞公欖，而家阿叔好似退休啦。咁啊，佢揸住嗰個喇叭咁樣行喺度吹咯，跟住後邊啲僆仔喺度追住買咯。不過嗰個阿叔退咗休啦，應該。好多個㗎，有踩單車㗎以前。以前我用屋企，我喺大陸都買過啦。有啲係。而家佢就用個藤咁嚟織咗一個出嚟嘅，應該係藤嚟。你去北京路行下，慢慢就食邊個？牛腩粉啦。牛腩粉呢間嚟食，仲喺咩度啊？都可以㗎。係咯。好。而家食啦，好，既然見到啦，就喺面前。到大南路、北京路想揾啲嘢食，呢個啦，呢個都可以㗎嚇。呢個係麗銀腸粉。我哋今日咧就食呢個啦，太平沙財記。後邊呢度有冇位啊？佢啲辣椒好辣㗎。哦，呢個姐姐啊！有位都又揾到座位啦。咁呢間都開咗好多年㗎啦。但係就冇辦法咁耐嘅，
咁啊呢個太平沙財記食咩隻牛腩河粉，同埋仲有佢哋啲辣醬係好辣嘅，呢啲就好好嘅。仲有雙皮奶，係啊，你食下雙皮奶都好喎。等陣係嘛？龜苓膏又有，不過我哋咧就叫咗個牛腩河粉、牛三星湯河大嘅，我呢個咧就牛腩河細嘅。之外仲有碟頭飯啦，最貴係35啦，最細22啦。我個粉麵同價，我呢個係大三星20蚊，牛腩係24，應該係。好大嚿係25。係啊，係啊，好鬼大嚿嘅。三星啊！佢三星牛三星都幾靚啊！雞可以為表面啊嘛。鳩你你中意啦，因為粉都係一樣嘅啫嘛，冇所謂。啲三星都淥得幾靚。你自己搞。得。夠。好。食得到咧，其實落少少辣椒醬係會辣椒油會好啲，但一定要克制啊！我就唔落住，食到最尾先。而家隻麵得啦，可以。都幾爽口。係。俾啲麵唔使。夠啦。食住先。好食。佢話雙皮奶中式嘅冇問題。聽啲話知啦。係咪？你唔識本地嘅係啊。本地人運嘅。係啊，你聽係咪本地人？咁你就知道係咪係啦。全面啊！即係仲要唔係廣東人咁樣咧，一個本地。開咗好耐。呢個係嬰兒嘅。再加咗個雙皮奶，就皮呢個凍嗱啲皮係凍嘅，係炒嘅，係現場製作嘅，因為聽到賣晒就叫樓上啊師傅再搞多幾盅。真定假？你聽唔到嘅咩？你聽唔到㗎？賣晒啦，咁啊又再整咯，賣完先整啊。靚仔食飽啦！人都唔咁樣嘅咩？好快係高過嫲嫲啦！嗱，幾有人情味啊！嗱，你呢碗菜加又128。試下牛孖筋啊！哇，膠原蛋白喎，炆到夠腍啊！果然老字號係唔同啊！接落嚟試埋個雙皮奶先。嗰度冇膠到咁。你哋喺度講緊客運流。總係要換啦個仲冇唔記得交電費啊個業主，等我哋去睇下啦。整個大超市喺嗰度咧，整個3網咁啊！哇，旺到〜咁你整個吉之島都好嘅。幾好啊雙皮奶。有嗰種清甜嘅感覺。以前咧，記得咩？即係話去下低啊嗰度呢條咧。老婆試過話熱嘅好，一定係熱嘅好啊嚇。不過咧，而家天氣咧好奇怪，夜晚係好凍，朝頭早咧好熱，20幾度，食飽飽。基本上咧，我哋坐喺度咧，客人咧都係本地人嚇。一個坐喺隔離嗰個咧係食咗個豬腸。就係外地人嚟嘅。佢嗰啲行到門口嗰檔係啊，定咗喺度咧。因為啲街坊食堂嚟嘅，我哋行啦，好嘛？哇，都幾好食喎又嚇。係，如果你嚟到廣州，想領略一下本地人嗰啲美食咧，咁啊一個就係先頭嘅八珍啊嚇。我 BB 嗰陣開始食。八珍有八珍。八珍好啦，各有千秋。第二個就係呢個咯，我覺得係好有代表性。遠嚟食個腸粉，腸粉都唔差，我唔係腸粉渣。不過咧就你都俾我揀嘅話，我就寧嗰間。個腸粉就我哋呢啲日日走去食都得咁，人哋遊客就唔同嘅嚇。啱啊，食腸粉都冇錯嘅。唔知邊個位啊？仲有嗰個叫做咩啊？魚蛋粉都係好出名，你記唔記得？又平
不過而家又冇咗咯。掂過碌蔗幾有趣，個小朋友揸住碌蔗。咧呢個靚女啊講嗰棟咧就係呢棟樓啦，個業主咧收咗人哋嗰啲錢，收咗租戶嗰啲電費，但係咧就冇攞去交，即係作為一個過渡咁樣，啲資金周轉唔到啊嘛。咁但係咧就最終嘅結果咧就係點咧？就係搞到冇電咁啊！供電局就停佢電㗎啦嘛，成路停唔晒喎。咁啊，最大商家幸運樓咧唔得噶嘛，做試下生意幾多錢啊？咁啊應該開翻㗎啦。呢個叫金潤白宮呢棟樓啊，雙皮奶仲可以嗰個咯，仁信老鋪順德過嚟㗎。分店開到嚟北京路啦。呢度做咩啊？醒獅啊喺裏邊。賣嗰啲咁嘅銀嗰啲。哦，我睇過啦，係啊，我哋之前睇過，我都唔記得咗。哇！呢個位置就最火爆、最靚。買啊，似呢啲廣告。佢呢度又唔同。我諗翻咧，去過咁多大城市咧，長沙就有咁嘅情景啊。但係咧，長沙咧嗰個咧係有條馬路喺中間嘅，知過你中意點行都得，係咪？長沙都好玩，但係啲嘢食太油，啲油得嚟辣。喂，嗱，我哋上次喺長沙35蚊食一個粉。15蚊，係啊，都係遊客區嚟嘅啫嘛，嗰度嗬，仲要冇呢度咁核心啦。35蚊食一個粉。係。喺呢度廣州。就35蚊食一個。係25蚊。我嗰個20啫。你嗰個18好似係嘛？啊20。你嗰個25。25。咁你20啊食一個粉，仲有幾多牛腩？啲咩新鋪頭啊？陶陶居餅家好似開咗好耐㗎啦，太多分呢個都係開咗好耐㗎。最好食就係乳鴿。乳鴿聚寶乳鴿王，而家賣到幾錢啊？聚寶乳鴿王賣緊，哇45蚊啊！45蚊，我都要㗎啦，北京路啱嘅，我覺得呢啲老字號應該要加價嘅，冇問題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就唔做㗎啦。45蚊啊，加價加到。係啊，唔記得咯。不過嗰陣又太平，平得太離譜啦。係啊。嗰陣太離譜啊，平得。茶餐廳係證實過係真係有嘅，真係有呢個茶餐廳嘅喺香港，唔係裝假狗嗰啲。同埋食過唔係呢間分店咯，都唔錯嘅。啲燒鵝好快賣晒咯。洋人咧爭啲都想上去食嘅，佢諗咗好耐，我睇見1988年開始做到依家，最火爆就係呢個位咯。因為其實佢哋都深知道北京路靠財廳嗰邊唔係好旺，旺呢度。一啲咁唔自然嘅係結合埋一齊，真難得。以前呢度係賣嗰啲人砌人嗰啲砌個名落去啊咁嗰啲噶嘛，穿豬仔係穿豬仔，而家變咗呢度非常好啦。但係啲人話咧，即係喺外國嗰啲話，佢穿一串豬仔就做得食算性。嚇！唔係最主要係消費觀念。消費觀念。即係200蚊可能對於佢嚟講係美金咯。即係仲同埋咧嗰個咁樣，佢覺得都值，但係對於我哋嚟講，我覺得唔值。嗰個天王巨星 Katy Perry 咧，去到上海咧都要入去買嘢喎，即係都係商單嚟嘅啫，都係邀請佢去嘅。咁但係你都人哋都要肯去先得㗎。唔係呢個穿豬仔話以前係啊，呢度冇穿。唔係而家呢個啊嚇。以前呢度係穿豬仔啊。係啊 ，Katy Perry 都要去 Miniso 啊。嗰個賣吉祥物嗰個搬走咗啦，變咗呢個。藥廠係喺市中心嘅。梗係㗎啦。喺市中心嘅陳美濟，萬歷年間啊，1600年，400幾年，係啊，全國最長壽藥，唔係係全球啊，最長壽藥廠。哦，我老豆咧，即係唔係應該講我哋屋企咧，廣州其實冇乜親戚嘅，即係咁咧，但係咧就有個堂哥，我老豆咧叫佢梁表哥，咁咧我最記得嗰年㗎啦，沙士。咁啊，因為佢阿梁表哥咧屋企咧，其實係佢太太好似係啊，就係呢個藥廠啲後人嚟嘅。咁啊，佢都係做緊醫藥行業㗎。咁然之後咧，就急忙忙打電話俾我老豆，喂阿筆仔啊，佢叫我老豆筆仔啊，阿表弟好似係啊，
你知道未啊？個個都買嗰句咩買醋啦咁啊！我就咩後知後覺，嗱走去買醋咯。啊，嗰陣沙士400幾年嘅藥廠啊，但係佢呢個門市部嚟咧，其實好似仲開緊工嘅。啊，個廠房梗係唔喺呢度啦。咧嗰啲市集唔好入去。啊，呢啲啊冇必要啦。啊，係啊，寧願買翻啲大牌子廣州酒家。啊，咩同城居啊？冇錯啦。啲風乾牛肉乾一睇個底寫住唔係廣東省嘅，咁啊好笑啦嘛。因為廣東嘅食品加工業其實唔係話好強大嘅，通常都喺外省嘅，因為佢哋有肉噶嘛。廣東啲肉點都貴過外邊噶嘛。但係你話啲家電啊生產咁啊，廣東梗係勁啦，係嘛？成條村都係啲廠嗰啲零配件，肉咧可能中山會好啲咯，係嘛？東莞都唔錯，個天慢慢暗落嚟咯喎，已經準備天黑啦，而家係差唔多6點。我哋講嘅商場就係而家呢一個啦，咁啊應該係已經開翻㗎啦嚇，因為如果唔係開翻嘅話咧，嗰啲廣告都寫幾日啦嚇。咁嗱，其實左邊嗰個喜茶，下邊嗰個幸運樓啊，其實呢度好多大牌子嘅，以前仲有吉之島㗎係嘛？以前冇係百佳定吉之島啊？百佳哦，咁啊就百佳嘅。誒華潤啊。哦，華潤哦，而家就恒潤廣場，就正如先頭所講啦，就係華潤唔得啦，攞咗人哋啲錢去唔知做到啲咩急嘅項目，咁然之後就唔記得交電費咯，大概意思就係咁啦。咁而家交翻電費啦，嚇。咪得掂嘅，呢度啊浪費嗰個位置，嘥咗個位置啊咁好啊！其實以前有一段時間呢度好旺㗎，係啊，同埋咧，如果唔係因為幸運樓，我諗佢情況會更麻煩啦，更差啦。係啊，頂住下㗎咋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呢度都幾旺嘅，有銀行，有百貨商場咁嘅。哇！喜茶幾多人？喜茶最多人係嘛？哇！幸運樓上邊仲多人啊！咁同埋上邊係會有民宿嘅。樓咧就老港多，係本地人多。係，不過呢度我哋又睇見呢個啦，呢個係呢個叫做洗地機器人啊，咁啊呢個仲大嘅，啊佢都係嗰幾個掃把咁嘅啫嘛，其實個原理都係大同小異嘅，同埋佢真係唔會撞到人，如果撞到人嘅話，嗰啲媒體寫到佢死咧，就算媒體唔寫，社交媒體嗰啲人都發出嚟笑佢啦。嚟講掃地機好用，係真好用嘅。即係第一次我哋係唔識裝，係啦，同埋咧要求太高，係啦，以為佢可以將你掃到一塵不染，其實唔應該係咁嘅。係啊，但係佢係日常保潔係幾好。係啦，即係佢叫做日日都有做，你人係好難做到日日都有做。佢唔會每次同你做到100分，但係80分。有啲罅掃唔到，譬如80分夠啦，50分都收貨。好矮嘅凳腳啊咁，你一係移一移個位俾佢。係啊，咁佢唔會話咧運作一次咧就要你去故障5次又唔使嘅。總之你朝頭早瞓醒覺，一撳個掣開晒啲門，又揾熱水嚟拖地，佢就會搞係。我哋都冇用嗰啲清潔劑啊，係啦，就係隨便有啲水啫嘛。係啊。咁你試諗一下，佢即使唔係搞到100% 乾淨都好，佢係50、80都好。咁佢日日搞一次，甚至你要佢搞3次都得。因為咧，而家已經去到第6代啊嘛。我哋呢個牌子啊，去到第6代。好似仲有第7代㗎嘛？未有第6代。仲未有第6代。J6啫嘛，去到。咁都可以啊，我覺得。係。哇，好靚個天！咩啊？個天好靚喎，係去睇下啦。橫掂幸運樓都知道佢開翻。仲有呢個變咗回味黑鴨煲啊！以前係食飯盒㗎嘛，我哋都買過俾個女食啊，食起身都幾好。而家變咗黑鴨煲，外省嘅。邊度靚咧？呢度個天色幾靚，個日落啊！但係講緊呢個位置又真係幾靚嘅。北京路幾時都有咁多人啊！我哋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因為其實咧，我哋係想行過去德政路嗰邊㗎。
賣衫，北京路仲有人成日實體店做生意喎，39蚊，幾鬼多人買。係啊，啲款其實都幾靚，冇牌子嘅啫嘛，幾新潮㗎。咁啊，就門口寫39，其實入到會貴啲，但係都唔會貴咗3900嘅。即係牌子，你有時嗰個風格好似嘅。係啦。即係佢呢啲啊，嗱，你睇靚女着到出嚟幾靚，係咪？啊嗱，襯得幾好。啊！即刻叫個男朋友過隔離買對靚鞋，搞掂。好多馬來西亞人嚟到廣州旅行都會順便買下衫，尤其係女士。應該係會嘅，因為唔好講起話花款多啲。花款多啲嘅，呢個冇乜疑問。其實就係我哋會講得少啲嘅，就廣州啲製衣業係好強大嘅。由改革開放之後都一直如此嘅，都冇乜可以替代得到嗰種感覺嘅。咧我啱去到嘅揭陽啊、普寧都係啦嚇，咁大家睇見嗰度其實真係經濟唔錯，佢都係會因為近大灣區啊，咁嗰邊有地喎，咁又有人喎，咁咪製衣業咯，咁製衣誒梗係連埋廣州一齊做，因為其實有好多老闆喺廣州做製衣，都係佢哋嗰邊。喺老家喺嗰邊嘅，點解梗係一齊做啊嘛，係嘛？揾到工地唔係揾到場所啊嘛，喺嗰度做埋過嚟，或者東莞虎門都係嘅。京東快遞即係咩啊？喺度寄快遞啊！快遞體驗空間啊，走咗去一個人食飯啊，走咗去做咩？有個人嚟㗎係嘛？識喐個喎，唔係隻狗狗嚟㗎喎。佢喺度可能係直播啫，係嘛？我準備有個老細準備直播，可能係有個手機賣花嘅呢度係，或者喺度買咗嘢咁啊，幫你寄翻去咁咯喎。哦。人手10幾間老字號。哦，即係係。幫你逛北京路。即係好似買螺絲粉嗰條街咁。手信即買即寄。係，唔使稱住翻去啊嘛，啱㗎。你揾啊郵局啦。冇錯。冇錯，好多年之前啊，我哋去到泰國睇見啊，都有㗎啦。曼谷去嗰個的士買，當時仲未有咁多進口嘢買得到啊嘛，去到嗰度先買泰國貨嗰啲。甩個篋咁樣攞。係啊，直頭就喺嗰度寄埋佢，寄翻嚟大陸都得。不過就當然貴過呢啲過內地啊，係啊，肯定係貴啲嘅。咁你中國嘅10蚊咁樣啊？係。寄到㗎啦嘛。泰國都仲好啲嘅。泰國就而家啱過6點啦，上邊啲燈仲未開喎，有啲開咗，有啲未開。係上邊就開咗。嗱，呢度繼續賣手信啊，搬咗嚟呢邊啊。係咪上次嗰間啊？唔係，細咗好多。都好多人買啊！呢啲就做得精緻啲，手工好，買一個咧。生專程嚟到呢度買喎，買嗰個吹泡泡嗰個公仔。醒獅就難啲啦。嗰個應該難啊。嗰個難啲啊，嗰個要搶嘅。嗱，呢度有些12生肖盲盒。有冇人要啊？呢隻泵到返屋企咯。大家中意粉紅色定白色啊？粉紅色好似調皮啲啊，白色就靜啲。啲人話唔要啊，不如俾我咁啊！啲人話轉走啊嘛。天虹嗰啲啊。係喎，好靚喎財廳。嗰度啊，開行啲燈。廣東省財政。又射啲燈出嚟咁嘅喎。好靚啊！我哋去嗰邊睇下先。真定假㗎？真㗎。真嘅喎，係喎。外省就睇唔到啦，係嘛？就算我之前去到江西都灰蒙蒙啦，係咁嘅，係咁嘅。呢度日日都藍天白雲。又嚟啦！
係咪？好抌本喎呢排廣州。哦，呢個花機新起嘅，係喎。呢中間呢個咩廣州塔應該係啊。咁啊，仲有呢兩隻小可愛喺度咯。個個就喺度睇緊上邊嗰個廣告，佢就話佢係海豚唔係雞，個嘴又真係幾似雞嘅。嗰首歌佢話佢係海豚唔係雞啊，好好笑啊！咁啊，大灣區就變咗大灣雞咯。你再掌握咗啲流量密碼，老港嘅性格，一定係要食雞嘅。嚟到呢度啦。上次咧，我哋咪去芳村坐船嘅，走咗入去一個走咗去一個文創園裏邊嘅，即係啲設計公司啊，就見到呢兩隻嘢啦。原來呢兩隻嘢咧係喺芳村嗰個文創園裏邊嗰啲公司做出嚟嘅。然之後呢度整咗個燈飾喎，呢個紅燈飾好立體咁喎。哇！影相好睇過現場睇見，好立體。但係現場睇就冇影相咁好睇嘅反而。例如呢邊咧就會多餐廳啲，即係你唔想行到咁遠，咁啊想揾翻啲老字號啊，有趣啲嘅，開咗幾廿年嗰啲啊，咁啊前邊呢度有。哦，呢度仲有個攝影展啊，影翻啲舊相出嚟喎，睇下啲舊相。哦，呢度係40年惠愛路啊，好多日文字啊！你睇下當時係明唔明白啊？當時就係咁啊！嗱，日文字係咪？日文字，中山路附近咯。但係而家我哋都認唔到，因為啲屋都拆得好多啦。呢度係咪？哦，公園。永漢公園應該係啦，係啦，即係而家嘅以前嘅兒童公園。中央公園。依家咪就喺我哋後邊咯。兒童公園定中央？南越國官處啊嘛，唔係中央公園。兒童公園。冇錯。呢個先頭我哋經過門口，陳李製藥廠。而家仲喺度。太平館仲喺度㗎，等陣會見到嘅。咁啊，再上咧就係現代啦。哇！985，驗方照相館當時仲喺度。嗰陣我開始喺呢度附近出現㗎啦嚇，因為我婆婆帶住我喺呢度，佢湊住我嘅，食牛腩粉對面啊。49年啊，20年就係咁啊！呢個用 AI 復刻翻啲顏色出嚟嘅。哇！以前都係繁體字。係，呢張就差啲嘅影得係啊。民國時期大新公司咪就係我哋身後邊呢個咯。大新咯咪就係。係啊，大新嗰陣叫做，咁後來拆咗啦，死翻個新嘅就叫新大新。新嘅大新。係啦。哦，嗱呢個咧就勁啦。真係新舊。好似拍緊電影咁啊，係嘛？嗱，譬如話下邊呢一張咁，其實就係而家我企緊呢個位置，下邊呢張。係啊。係咪？嗱，古代咁啊。咁樣啦，見翻啦。咁啊財廳咧係民國嗰陣先出現嘅咋嚇，晚清都未啊，民國嘅好似係廣東省嘅財廳，唔係中國嘅財廳。永漢路就北京路。就係啱先我哋行嗰條路啊。其實應該都係一樣嘅個路面。不過佢冇榕樹啊，以前。啲榕樹係幾時種？唔知。咁然之後去到60年咧就變咗風格。擴建過㗎。20年擴建過永漢路，咁大家應該睇咗我頻道咁耐都知道點解叫永漢路㗎啦。永遠都係我哋漢人咁解，回復我哋漢人河山。反清復明。係啊，就係反清復明啦。清朝嘅而家。係啊，唔知一種説法，即係都係啲小道消息。點解叫民國咧？點解叫民國咧？係咪好似個明咁啊？讀起身啊，都所有嘅嘢咧都唔係冇原因㗎，係嘛？咁啊，至於係咪呢個原因咧？我真係唔知㗎嚇。至於呢度就係先頭睇相嗰條街咯，財廳門口個太平沙就仲喺度嘅，其他都七七八八㗎啦。財廳咯，仲有館啊，太平館先頭咧，我哋係太平沙。香港有一間。
冇錯，下次去香港試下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可能下個月會去一次香港。太平館百年老字號，3蚊個意粉。係啦，43蚊意粉，佢唔係以平價著稱㗎，43蚊仲要特惠價嚟㗎啦。1至5 43蚊芝士焗意粉。下邊係79啊，1至5已經有特價啦，再加10% 服務費。呢度有啲裝修好古舊㗎，美利權雪糕屋都好喎。呢度咁樣半戶外坐住，應該係呢一個咖啡店吧？我估。哦，後邊啊，係咪咧？長島冰茶添，仲有正啊！點咯？有啲粵菜酒樓，同埋點都得。要行翻過嚟呢度後邊，你先至揾到嘅。就冇啊！北京路咁商業化嘅喎，突然間又即係後邊嗰段啊嚇，呢度都係北京路嚟嘅。嗰邊嗰啲啊，麻麻地啦，即係惠福路啊，惠福路嗰邊全部都係啲得一兩間係省菜，非外省菜，嗰啲冇必要嚟到食㗎嚇。因為咧，你譬如好似啲粵菜酒樓咧，佢要炒鑊啊、明火啊，各種啊，同埋你租金又唔可以太貴。係。你利潤要深嘅，只能夠喺北京路做臭豆腐啲梗係利潤深啦。嗰啲咩串咁樣，2蚊雞就賣2片薯仔啊嗰啲咧。呢啲就唔會啦嘛。你睇下23個8一隻魚價。係啊。咁你利潤低啊，人哋咁你梗係要靠後呢邊咯，真係。嗰個粵菜都嗰個選址都好重要。係好重要啊！係幾靚嘅呢度，同埋都幾多遊客，同埋仲有咧，如果旅行團嘅話咧，佢哋會將架車停喺呢度㗎。前邊咪係咯，哇！同埋好多外國遊客喎嚇。韓國嗰啲建築物啊，當時啊好多都係模仿美式嗰啲啊嚇，美國嗰啲啊係嘛？唔知有冇講錯啦？不需要。問嗰啲行咧唔使啊。廣東省財政廳又幾靚喎，佢燈打得幾好啊！英文以前又叫 Canton 喎，係好多人都分唔到啊！咁你又最接近廣東嗰個音喎又，所以你話真係嘅，你可以咁樣理解啦。廣州就代表廣東啦，最代表廣東嘅省境。嚟到呢邊咧就靜焗咗好多，好多嘅。嗰啲鋪頭啊會買下呢啲咯。如果喺嗰邊嘅話，即係過翻中山路嗰邊咧就唔會嘅，甚至乎有啲鋪頭冇租出去咯。因為之前食新疆菜定食咩？執緊埋粒啦。冇人啊嘛。係啊。客嘅多。係啊。遊客啊坐晒喺上邊，外國遊客嚟嘅。成團都係外國。成團。後邊呢邊咧，廣惠路啊。呢邊廣惠路。曾經嘅一段時間呢邊好旺嘅，嗰陣咧同你拍拖咁啊，你要翻屋企都係嚟呢度坐巴士嘅啫嘛。因為嗰時冇地鐵。係啦，嗰陣未有地鐵啫嘛。嗰陣冇地鐵翻去你住嗰度。以前啊就係靠坐巴士。巴士幾多號啊？我都唔記得。我坐193。193啊。而家不過就算有都未必係去嗰條拉啦嚇。好咧，嗰個方向行過去咧，就買嗰啲考試嗰啲書㗎。嚇！而家唔知就有冇？哇！呢個執埋，開咗好多年啦，客家喎，都執咗笠。哦，佢搬啫，佢係再升級，佢唔係。係，佢唔係執笠嚇。係啦，巴士站喺度。巴士總站。而家193仲喺度嘅。而家睇到193，係193仲喺度。面交通銀行開咗好多年㗎啦。以前我啲小學同學就跟住佢啲阿爸阿媽，就係喺呢度翻工咁啊，去我哋讀嗰個小學嗰度咯。所以對呢邊比較熟悉啊嚇。同埋外婆就中午湊我食飯就喺呢邊㗎啦。咁所以我對呢邊非常熟悉嘅。呢度仲有7天連鎖酒店喎。以前咧對面啊郵局嗰度隔離咧係有嗰啲食雞㗎。廣惠路啊嗰啲雞嘅，咁而家冇鬼晒。同埋以前細個去對面嗰度買郵票咯，依家都冇晒咯。另外我記得以前呢度係一個麵包店嚟嘅，
但冇咗啦。開始大咗之後咧，阿外婆就會炒餸，突然間爭啲乜嘢喎，咁啊叫我出嚟外邊呢個市場買㗎啦，俾1毫子咁嚟買咯。呢邊都多啲餐廳喎，旺啲喎。個市場變晒啦，唔係再係市場啦，全部變晒餐廳啦，減料啦。係啊。碟頭飯係，仲要8折啊！6點幾之後，係咯，個女決定買個飯盒俾個女食，燒排吉佢話要，咁幾錢買一個飯？18蚊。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，其實興之所至你都可以要嘅，好似咁樣，都一碌蘿蔔2蚊半啊！聖街超市，以前呢度係市場，而家變咗亞餐。小廚下次嚟呢度食下啦。係啊。啊。唔係啊，呢邊咧多嘢食啲㗎。係啊。6至8人用都係198咋。嗱，3到4人用㗎都係138，我當我2個人食啦，得唔得？有白切雞半隻、鉗魚啊、粉、花甲煲、菜，哇！梗係啦。49蚊半隻手撕雞。係啊。多嘢食嘅。呢度都抵食喎。20零蚊個菜可以啊！你都翻去攞個飯盒俾個女食啊！咪晏咗又話肚餓，而且太晏食嘢都唔係好事嚟嘅。翻去再開箱俾大家睇下個飯盒係點嘅。係去地鐵嘅路上，咁啊原先咧，我哋之前都講過啊，就話肯定係夏天先旺嘅，因為有冷氣啊嘛。不過原來唔係嘅喎，到而家仲旺喎。我而家都唔知，啲人講話旅遊淡季，我唔知旅遊邊度淡季。冇淡季嘅，廣州係。其實啊，即使有話過年係淡季。係，即使北方啊，其實而家睇雪啊都係好火爆嘅。即係我哋唔中意歸唔中意啊，一年之中就係而家有得睇啦，係嘛？咁你中意睇雪嗰啲人，咁你而家去，唔通你7月份去哈爾濱睇雪啊？即係傻仔咩？係嘛？怕凍嘅咁咪嚟南方咯，但南方梗係廣州、深圳、香港㗎啦，澳門㗎啦。嗰啲咩演唱會全部喺晒。係啊。再往上就地鐵站。啲啊，如果喺外省啊，大排檔都冇人食啦。嗱，今次去過幾個地方，嗰度都已經唔算北方嘅夜晚黑。上次我喺韶關啊，凍到我啊，哎呀，熱得真係攞命啊！如果再往北就唔得㗎啦，點可能咧？呢度仲喺北京路嗰度坐喺度。係啊，鮮牛啊，係嘛？坐喺幾多人？飲杯咖啡仲可以。買下衫又有，咁有好多咧都係借路過嘅啫啊！嗰啲啊，韓國嗰啲遊客嚟講真係專登嚟塞。係嘛？係，呢度好醒啊，仲要走去白馬啦，唔知邊啲啊，嗰啲買啲。又嚟開箱佢個飯盒啦！呢度幾錢話？24啊！係我加多咗嗰個鳳爪，個女中意食鳳爪嘛。右邊就係燒排骨，咁啊呢個仲凍凍地啊，可以加熱翻。